嗱，屬馬嘅朋友經歷咗羊年嘅合太歲咧，好多人都有一啲嘅上上落落同埋一啲嘅變化喎。嚟到猴年咧穩定啲啦，不過要有心理準備咧，猴年入邊並冇吉星照住啊，咁好多嘢咧都要親力親為同埋多勞少得。冇吉星照住嘅時間咧，我哋通常就會借對宮嘅星過嚟，但係借過嚟嘅星咧得3成嘅力量嘅咋，我哋唯有借老鼠嘅星，有3台將星同埋唐符星過嚟啦。3台多多少少都代表住步步高升嘅，而將星亦都係領導才能嘅發揮。換句話說，事業運咧尚且係唔錯嘅，不過就係辛苦啲、親力親為啲，同埋今年咧的而且確要付出多啲，當係一個播種期啦。但係要留心嘅咧都有凶星啊，凶星包括住天狗同埋吊客啊，呢組星係代表住出門嘅時間容易有啲小嘅驚嚇同埋危險，所以成日出門嘅朋友一定要記住咧，今年其實係要買旅遊保險同埋小心行李財物呢方面嘅嘢喎。除咗天狗同埋吊客之外咧，我哋仲有羊刃星啊。羊刃呢個星咧多多少少係代表住受傷整親咁同埋的咁多嘅血光之災嘅，所以我都建議屬馬朋友過咗年之後捐下血、洗下牙，做多啲贈醫施藥嘅嘢，咁就自然身體健康噶啦。除咗天狗同埋吊客之外咧，我哋仲有羊刃星啊。羊刃呢